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嚇，我係今期主持人阿 Ken 啊。今日咧，我哋臨收工嘅時間咧，都嚟影一套咧啱啱放嘅盤嚇，衞生都仲未搞，我哋就嗱臨過嚟呢一邊啦。而家咧，我哋企喺呢個碧桂園十里銀灘一期嚇水藍天嘅呢一度嚇，影一套咧高層嘅住宅單間，57個平方，業主咧紅本在手，冇任何欠款，可以睇園林睇泳池睇海景嘅嚇，咁呢個單位業主而家只需要大家記住15萬蚊就可以買到啦。呢個應該係7日必售嘅盤嚇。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嗱跟阿 Ken 嘅鏡頭上去睇一睇先。Hello， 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個單位入面啦嚇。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重複多一次呢個單位嘅情況先。首先，我哋而家係位於碧桂園十里銀灘嘅一期嚇，最早開發嘅呢一度一期水藍天嚇，一個高層嘅單位，準備影嘅呢個單位就係我哋鏡頭所展示嘅呢個單位係57個平方嘅一個住宅單間嚇。咁業主咧佢係私人物品攞走，咁大件嘅嘢全部係留低嘅嚇。總體嚟講都幾唔錯嚇。首先個天花四角同埋個成間屋嘅呢個狀態通透程度都係幾唔錯嘅。好啦，咁價錢係幾錢咧？真係跌破眼球嚇，15萬就可以買到啦。有興趣嘅朋友跟住我嘅鏡頭繼續睇翻。我覺得比較貼心嘅嘢咧係咩咧？就係業主喺度做咗一個紗窗門咁樣反鎖，出面嘅人就入唔到嚟呢一度嚇。然後咧又可以實現一個通風嘅呢個功效嚇，所以嘅話咧呢個紗窗門係做得俾個拉佢嘅嚇。好啦，然後咧我哋入門嘅呢一塊佢係一個長達2.6米嘅呢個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咁抽油煙機喺度啦，然後咧個電磁爐係喺度嘅，哇可以睇得出嚟呢個衞生咧已經真係冇眼睇嚇。到時買咗咧叫個阿姨徹底做個大清潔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星盤喺度啦。呢度係位置係用嚟做咩嘅咧？你可以用嚟擺一個迷你嘅呢個雪櫃，亦都可以用嚟擺翻個洗衣機係完全可以操作嘅。咁睇完咗呢一塊之後我哋睇翻呢個櫃先嚇。因為呢個單位已經丟空咗好耐啦嚇，啱啱先至喺業主手上攞出嚟嘅呢個單位。可以睇得到嗰啲蜘蛛絲蜘蛛網都喺度嚇。然後咧廚房對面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個3段式嘅呢個廁所啦。廁所嘅呢一塊嘅話咧，佢首先係一個馬桶，然後佢係冇明窗嘅，大家可以記住嚇。呢度有個熱水爐，呢度係有一個長達1.1米嘅呢個洗手台，但係咧好多客人會詬病就話佢呢個洗手台嘅位置咧高度矮咗啲嚇。換翻個高啲嘅話咧，都係只需要2000零蚊嚇。咁對面呢一度嘅話，就係有一個阿 Ken 比較滿意嘅地方，就係呢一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嚇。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淋浴間咧，佢嘅空間係非常之大嘅嚇。呢度都仲可以擺啲洗頭水沐浴露買洗手盤呢啲嘢嚇。咁個活動空間係非常之充足噶啦。然後咧，我哋再移步到入嚟嘅呢個廳同埋休息區嚇。首先，我哋呢啲傢俬全屋都係木製嘅。喺海邊嚟講，抗腐蝕、抗防潮嘅話咧，呢啲傢俬係最好噶啦嚇。然後張床嘅話咧係一個1.5米嘅床啦。咁呢個蚊帳咧確實就係有啲影響使用多啲啦嚇。我哋最主要咧要睇翻呢一塊。呢兩個角落頭咧，佢有冇呢個反揀嘅呢個現象嚇？咁現時嚟講個狀態係非常之好啦嚇，係唔存在呢個反揀嘅現象啦。再睇睇先，我哋入嚟嘅話咧，呢度有一個咩櫃嚇，佢可以用嚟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隔斷嚇，然後又可以擺啲嘢嚇。咁你瞓住嗰陣咧，就唔會話一望住個梳化呢度嚇，有梳化睇電視嘅朋友咧，都唔會話望翻個床呢一度，有少少嘅呢個空間感嚇。然後個地櫃嘅話咧，就係一個普通嘅呢個木嘅呢個地櫃嚇。梳化佢呢個梳化咧，佢可以拉開嚟做翻一張梳化床嘅嚇。
正常就喺度坐住嚟睇電視啦。個茶几業主都擺到去嗰度啦，用嚟鏡頭指過去睇，茶几都擺到去嗰度用嚟擺嘢啦嚇。咁呢度唔擺茶几，確實就係更加嘅呢個寬敞多啲咯嚇。咁然後咧可以睇下我哋嘅呢個天花四角啊。我覺得呢個單位嘅天花四角係保持得非常之好啊，唔係好係非常之好嚇。然後咧，哇！呢個風扇之前裝就要3-4千蚊就裝㗎啦嚇，一睇就唔平嘅。呢度擺咗個雪櫃，上面有個1.5匹嘅隔離嘅呢個冷氣嚇。洗衣機係搬咗入嚟嘅，呢度仲有一張台嚇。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就好快就展示完成啦。窗簾個軌道係冇問題嘅。而且咧個窗簾都唔會話好渣嘅嗰一隻，可以睇得出嚟都好新淨嚇。再移步到我哋嘅陽台嚇，大家多啲包容。點解咧？呢個單位未搞衞生，我哋就已經趕住嚟拍㗎啦嚇。其實而家已經差唔多5點幾鐘啦。OK， 影完防盜網，下面嘅話咧係我哋嘅游泳池嚇，以及排球場、羽毛球場，仲可以望得出去嘅話咧，係有一個少少窿罅位嘅呢個海景嘅。曾經呢啲單位係一房難求嘅，點解要咁講咧？個單位佢係一個方正嘅呢個陽台啦，然後咧又係高層可以睇海啦，所以呢啲單位嘅話咧，佢係當其時係最好 sell 嘅嚇，30幾萬嘅原購價。最後面咧升到40幾萬嚇，然後再跌落神壇，而家只需要15萬就可以買到。咁我哋成個單位係已經睇晒㗎啦嚇。喺呢個單位入面，我哋做翻少少嘅總結俾我哋鏡頭前面嘅朋友知嚇。首先我哋呢個單位咧，佢係紅本在手，滿咗2年嘅嚇，唔止滿2年㗎啦嚇，即係稅費你交翻個契稅已經 OK 啦。咁在此咧就係價錢係15萬蚊，15萬蚊嘅呢個價錢，我計個單價俾大家睇下。究竟幾錢呢？15除以57平，2631蚊，可以買到一個拎包入住嘅單位嚇。你只需要搞翻個衞生就可以即刻入住啦。真正嘅花小錢辦大事嘅呢啲單位嚇。咁換而言之，佢嘅缺點我又要彈出嚟啦嚇。首先第一，佢係暗廁；第二咧，佢係唔通氣嘅嚇，淨係可以用電煮餸。咁第三嘅話咧，水藍天佢呢個樓齡已經超過咗10年啦嚇，而家係11年嘅呢個樓齡嚇。走廊會稍微暗啲，其他就缺點就基本上冇啦。就仲有一個就係呢度有個窿嘅呢個地板，你到時填翻個保地膠嚇，填翻個美縫劑係完全可以正常使用嘅。其他嘅缺點已經談唔到㗎啦嚇，因為咧個牆身係非常之好啦，天花四角都冇問題嚇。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聯繫翻阿 Ken 啦。聯繫翻阿 Ken 呢一邊可以約睇樓啦。我哋手上仲有其他嘅單位，譬如話你唔中意西南嘅，我哋有正南、有東南嘅、有北向嘅，全部單位都可以揾多幾套。俾我哋鏡頭前面有興趣過嚟睇樓嘅朋友睇。咁同時咧，我哋仲有其他嘅單位賣嘅，20零萬嘅2房、3房嚇，30萬嘅呢個2房、3房，全部都有得揀。咁同時咧，我哋呢邊嘅話咧係代理成個惠州嘅一手樓嘅，揾我哋買一手樓好處係咩？免佣金代理，享受發展商俾嘅最平價錢，同埋咧會褪翻最少2萬蚊嘅補貼俾翻我哋香港朋友嚇。買大啲，我哋再送多啲。如果係第一次嚟嘅朋友唔識得路點算好啊？唔緊要打電話提前同我哋聯繫翻，我哋呢邊嘅話咧，同你約定好時間，確定翻你想睇嘅單位係有幾多套我哋就約好時間去到深圳嘅蓮塘口岸、羅湖口岸以及文錦渡各大口岸去車我哋香港朋友過嚟呢邊睇樓。睇樓期間無論你買唔買都好啱唔啱心水都好，我哋都唔會同大家收呢個車費，大家可以放心無憂去睇樓咁呢期就講到差唔多啦，趕住收工啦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喐喐發財嘅手指幫阿 Ken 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嘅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呢期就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